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啦。咁新嘅一天咧，我哋就要出發啦。咁琴日咧其實就冇乜嘢搞嘅，即係只不過係瞓覺同瞓覺同瞓覺同瞓覺啦。咁我哋琴晚嘅晚餐就係呢個營多，咁就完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要出發食呢個早餐啦。而家大約朝頭早8點鐘、9點鐘到啦，咁就去食翻一餐好嘅。咁我哋轉頭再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眨下就出到嚟呢度嘅一條街啦。咁其實你見到附近咧係啲鋪頭全部都未開嘅。我哋而家入到間鋪入面啦，咁啊 Heidi 咧就會負責咧買個早餐啦。早餐已經嚟咗啦，哇！超滿足，勁大份啊！咁我就俾大家望望我哋個早餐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啱啱食飽飽啦，就行去呢個嘅沙灘望一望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因為個沙灘真係超級正，同埋超級長啦，長到癲咗嘅。咁我哋啱啱咧就落過去睇啦。咁啲沙咧其實係超級幼啊，係完全香港冇一個沙灘應該可以去到呢個 level。即係我一踩上啲沙度咧，我就好想瞓落去。好靚啊！真係好靚，同埋個地方好長啊個沙灘，同埋都好乾淨，相當之唔錯。但係而家我哋有個目的地要去嘅 Sea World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 Sea World。咁因為咧前面係有50-60個人排緊隊啦，咁我哋都唔知要等幾耐嘅，咁就希望可以快啲啦。有排等啦！我哋而家終於排完隊，我諗都排咗3-4個字左右。咁嚟緊咧，其實咧我哋就即係參觀好多嘢啦，即係例如可能陣間就會睇呢個鯊魚嗰啲企鵝啊，甚至有機會玩啲水上遊樂設施都唔錯，即係可能嗰啲叫咩滑浪飛船啊之類嗰啲嘢咧。我哋而家咧入咗呢個企鵝嘅蟹口館啊，蟹口館，企鵝館，咁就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就見到好多企鵝嘅 wallpaper 嗰啲啦。我哋入嚟睇 wallpaper。我哋就入嚟睇 wallpaper，唔係入嚟睇企鵝嗰陣。因為呢度咧就應該咧普遍你都唔會見到見到企鵝嘅，因為就係 wallpaper 嘅蟹口。冇錯。走啦就得。我哋可以走啊，其實我哋已經見到個走嘅地方。我哋望一望呢個水底會唔會有企鵝？我哋望一望先。冇企鵝，我哋而家繼續 keep 住行，睇下會唔會發現到有企鵝嘅蹤跡。好緊張，好緊張！我見到個細路突然間跌咗地下轉咗個圈，係咩一回事啊？好奇怪！我見到企鵝，喂，野生企鵝。啱啱嗰下咧，其實咧我就見到咧瀨機滴水嘅。真嘅。滴咗你個頭。冇錯，我見到瀨機滴水嘅。我哋可以走啊！其實睇完呢個企鵝嘅蟹口已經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出發去下一站。爆乾啊！爆乾啊！爆乾啊！我哋發現咗咧下一站目的地呢個叫做咩啊？深海生物館啊！好驚啊！究竟入面會唔會有隻100米長嘅大巨無烏踩到嘅？有冇可能係？哇！我見到啲好真嘅嘢，大家一定要望望呢樣嘢咧，真係我哋見到隻侏羅紀嘅咩喪屍機械仔咯。首先入到嚟咧，我哋可以望一望側邊啊，見唔到啊？有啲叫做裝飾嘅物體啊，你見到 Heidi 打喊路啊，見到有好多啲叫做 figure 啦，只不過係巨型啲嘅 figure，咁就冇乜特別嘅啫，都仲未真正見到啲叫做生物啊。大家冇嘅咧。不過冇生物嘅呢個嘢，係 fake 嘅呢個館。終於上到2樓啦！冇嘢睇。我見到好多人睇，好精彩。見到一隻鯨鯊喺度，知唔知咩嚟啊 ？fake 㗎。係。fake 㗎。佢應該唔會有真實嘅，因為全部都喺深海入邊㗎嘛，佢唔會專登去捕捉佢，然後擺喺個館入邊。Oh my god！佢都係俾啲小朋友認識下有啲咩生物。小朋友。出發下一站，好啦，我哋啱啱就參觀完2個展啦。咁第一個展就係企鵝館，第二個就係所謂嘅深海生物館啦。咁就其實發現咧就冇乜特別嘅，只係一個好簡單望下幾隻企鵝，甚至睇埋啲 figure 嘅一啲館啊。咁就睇完㗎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繼續行啦，行去周圍望下，發現有啲嘢喎。
我哋終於見到啲活生生識喐嘅嘢啦，除咗企鵝之外，就係見到我哋有海豚啦。佢哋咧肯定知我拍緊嘢啊，即刻衝埋嚟咧跳水俾大家睇啊！咁我哋今集咧暫時就到咁多住先，因為咧條片就真係太長啦。咁我哋咧就會選擇分開幾 part 俾大家睇嘅。咁如果大家仲想留意嘅話咧，就記住撳翻 like 啦。有啲咩想講嘅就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。中意呢條片嘅就記住 share 俾朋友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